另外咧，我諗我又要鏟光頭啦。哇！我睇我啲頭髮幾樣衰，即係日日咧甩好多啊！成床成個枕頭都係我，周圍都係我啲頭髮。咁我諗我都係要再鏟噶啦，因為呢隻髮療都係會甩頭髮嘅。咁我啲朋友都勸我啦，做咗幾廿年人，發覺原來我最好睇最好嘅髮型就係光頭。咁所以我都係會睇嘅，都係會 keep 住光頭，費事成頭成地周圍都係我啲頭髮，搞到我好煩擾，同埋一洗完頭，哇，成面都係啲頭髮，好係咯，咁樣咯。咁好彩我光頭都唔差嘅啫。其實咧，我本身啲頭髮係好攣嘅，睇我點生出嚟嗰啲都係攣嘅，所以咧好難搞嘅，就戴啲髮型。永遠成日都係要即係一出就要做負離子啊咁樣。咁唔知又要 keep 個光頭 keep 幾耐咧？